今日呢份投稿係嚟自廣州嘅一位粉絲叫華哥，咁佢呢，今年40零歲，係一個土生土長嘅廣州人嚟嘅。佢話呢件事發生咗20幾年啦，但係每次諗翻起，佢同佢老婆都會忍唔住再執翻劑嘅。咁呢件事呢，就發生喺2000年嘅暑假，嗰個時候仲未有珠江新城，仲未有地鐵3、4號線，麓湖公園仲有一個好大嘅露天燒烤場，係當時廣州啲後生仔女拍拖週末消遣嘅好去處。嗰一日，佢哋3男3女約埋傍晚一齊去麓湖燒烤，本來係一個充滿青春激情嘅約會，但最後居然變成佢哋呢一世都忘記唔到嘅噩夢。跟住落嚟，我就會用華哥嘅第一人稱視角帶大家翻嗰個2000年嘅夏天。大家好，我叫華哥。2000年嗰陣呢，我得10零歲嘅啫，讀緊高3，過埋呢個暑假呢，就升大學噶啦。嗰陣時嘅廣州仲係 BB 機嘅天下，好多人都陀住部 call 機，收到信息仲要周圍揾嗰啲公共電話嚟覆機。咁而我哋啲後生仔最中意約嘅節目，唔係唱 K，唔係打機，而係去麓湖燒烤。以當時嘅物價嚟講，我哋玩足一個下晝啊，都唔使50蚊。嗰日同行嘅一共6個人，3個男仔分別係我、強仔同埋心仔，咁而3個女仔就係毛毛、小雲同埋慧兒。我哋全部都係初中同學嚟嘅，我同毛毛更加係讀埋同一間高中添。咁而在場嘅大家都知道，我同佢呢互相係有好感嘅，但係邊個都唔肯先出聲。啲兄弟都係有心助攻，所以先特登組咗呢個局。記得嗰一日係8月中旬，廣州當時呢亦都似焗桑拿咁，下晝4點幾鐘，太陽仲猛到不得了。咁我哋6個當時就約咗喺10路車嘅總站集合，人手一個環保袋，入邊裝住呢全部都係雞翼、香腸、排骨、牛肉丸嗰啲燒烤用嘅食物。麓湖公園嘅露天燒烤場就喺湖邊靠西嘅位置，有一排嘅水泥台，每張台呢都有鐵網炭爐，入場費10蚊一個人。嗰啲炭可以喺現場買，我哋專登揀咗最入邊、最靠近湖邊嘅一張台。一嚟因為人少夠安靜，仲可以睇到成個麓湖嘅景色。最重要嘅係冇人嘈住我同毛毛傾偈啊嘛。當時我仲暗自開心，覺得呢個位啊選得真係靚啦。但係點都估唔到，就係因為呢個咁靠水嘅位置，差啲令到我翻唔上岸啊。5、6點鐘嘅時候，天色慢慢開始暗落嚟啦，太陽冇咁猛。湖邊啲風呢亦都開始變大，吹住個人好舒服。我哋透爐生火，開始搽油燒雞翼啦。心仔呢技術最差嘅，燒到啲雞翼燶晒，個個都笑佢冇鬼用。我就唔同呢，特登燒咗隻最靚嘅雞翼遞咗俾毛毛。佢接過嘅時候，成個耳仔都紅晒，耷低頭淨係識講多謝。佢啲又攣又長嘅頭髮耷晒落嚟，遮住半邊面。我望住佢個樣，個心卜卜卜卜咁跳，覺得呢個暑假真係冇白過。大概8點鐘左右，個天完全黑晒啦，麓湖邊嗰啲路燈昏昏暗暗，周圍啲台陸續都有人走啦，慢慢得翻我哋呢位。呢個時候，湖邊開始起霧，薄薄一層飄喺個水面上邊，望落去都幾有詩意嘅。明明係8月天，但係啲風一吹過嚟呢，居然帶住陣陣嘅寒意。小雲仲講笑咁講：哇，點解突然間咁凍呢？唔係有鬼啊嘛！阿強啊即刻鬧佢啦，佢話麓湖年年都有人游水噶啦，我都嚟過唔少啊，邊有咁多鬼啊？大家就當呢句話係講笑咁講，一啲都冇放喺心上。過咗冇幾耐，大家食得七七八八，毛毛呢就起身諗住去洗手，但係經過湖邊嘅時候，佢唔小心慣咗下，頭上面戴嘅嗰塊蝴蝶髮夾撲通一聲跌咗落湖入邊。當時我記得好清楚嘅，嗰隻蝴蝶髮夾係銀色嘅，嗰陣時係成個狀元坊最興嘅款式嚟嘅，係冇幾耐之前生日佢媽咪送俾佢嘅，平時係當寶咁噶啦，所以當場紅晒眼，佢踎喺個岸邊想伸手去撈，但係根本冇用。我當時個腦一熱，英雄主義就上嚟啦，加上阿強同埋心仔呢喺旁邊起哄，話華哥游水咁叻，落去撈咪得咯。我即刻企起身，挽起褲腳就話啦，冇事，我落去幫你執翻啦。睇落去呢度啲水呢都唔深嘅。阿毛毛仲拉住我件衫話唔好啦，咁危險，不如就咁算啦。我仲扮晒英雄咁話，怕咩啊？珠江我都游過啦，呢度算乜嘢啊？而家諗翻起啊，我當時真係年少無知，不知天高地厚啊！我除低對鞋，入高褲腳，踩住湖邊嗰啲淤泥呢，慢慢行落去。
啲湖水凍到入骨，根本就唔係夏天湖水嗰種清涼，而係有一種入晒骨嘅感覺。所以我踩落去嗰陣時，成個人打咗個冷震。咁而水底呢，全部都係啲滑潺潺嘅淤泥，一唔小心好容易跣腳嘅。啲水一開始呢，到膝頭哥嘅啫，行咗幾步之後，慢慢就到大髀啦。我見到隻髮夾就喺我前面大概2-3米嘅位置，喺水底下邊閃閃發光。我覺得我行多2步，一彎腰就可以執到噶啦。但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左腳突然間一緊，有隻嘢捉住咗我啊！我第一反應係咪水草啊？我冇為意啦，用力撐咗下，想揈開佢，但係點知越揈佢捉得越緊，而且我可以好明顯咁感覺到5隻手指捉住我嗰種感覺，而且佢捉住我唔單止啊，仲大力咁向下掹添啊！嗰啲根本唔係水草，我個頭嗡一聲，成個人即刻慌晒。呢個時候湖水已經到我條腰噶啦，我一時間重心不穩，往前一撲，成個人跌咗落個水度。嗰啲又腥又臭嘅湖水仲濁到我成口都係。岸上面嗰啲人見到仲喺度笑，以為我係唔覺意跣低咗。直到我搏命向佢哋揮手大嗌救命啊，有啲嘢拉住我啊，咁佢哋先知瀨嘢啊。阿強同心仔馬上衝落嚟，一人捉住我一隻手搏命往上拉。我而家諗翻起都覺得恐怖啊！嗰隻嘢力氣大到離譜，2個100幾斤嘅男人拉我，居然都拉唔喐，好似有第3隻手喺水底同佢哋拔河咁啊！我隻腳越嚟越凍，成隻腳都麻晒，而且嗰隻手仲慢慢向上移。當佢摸到我嘅小腿嘅時候，我仲可以好明顯感覺到嗰啲指甲嘅尖度，而且佢大力到刮到我啲皮膚都有啲痛。我當時個腦一片空白，搏命配合阿強同心仔往上掙扎，就係咁樣，唔知拉咗幾耐，突然間我隻腳一鬆，嗰陣力消失咗啊！阿強同埋心仔用力一拉，我成個人就咁被拉咗上岸。我攤咗喺草地度，大啖咁唞氣，成身都濕晒，我成個下半身都係淤泥，臭到嘔啊！但係最恐怖嘅係，我抬起隻腳一睇，腳瓜啷有一圈好清晰嘅淤黑嘅手印，5隻手指痕跡分明，而且仲係紫黑色嘅，就好似有人用力捏過咁樣，而且摸上去凍冰冰，完全就唔似自己啲肉。在場幾個人全部都睇到，但係冇人敢出聲啊！當時靜到大家淨係可以聽見互相唞氣同埋湖邊嘅風聲。毛毛成塊面都青晒，佢遞條毛巾俾我嘅時候隻手仲震到毛巾跌咗落地。呢個時候心仔就講啦：頭先我見到水入邊有隻黑影喺你腳邊啊！小雲聽到當場就喊咗出嚟。我哋同邊度咁逗留啊？咩燒烤啲嘢啊、炭爐啊、袋啊，全部都唔理啦。嗱嗱臨執起一注，馬上就往外跑，一路跑出燒烤場，跑到鹿湖邊嘅大馬路，見到啲路燈同埋啲車喺度行，我哋先敢停低落嚟啊！走嘅時候，我仲忍唔住回頭望咗一眼，湖邊嗰啲霧越嚟越大，白茫茫一片。我隱約見到我哋之前坐個位置旁邊企咗個黑黑瘦瘦嘅人影，佢半隻身露咗出水面，嗰個姿勢好似喺度望緊我哋啊！但係一下子佢就沉咗落去，再都見唔到啦。我唔敢肯定當時係眼花定係出現幻覺，我淨係知當晚翻咗屋企之後，我就開始發燒啦，39度幾，忽冷忽熱，成晚發噩夢，夢入邊有隻好凍嘅手拉住我，一路往水底拖。阿媽帶我去睇醫生，食藥打針乜都冇用，3日啦，燒都退唔到落嚟。後尾阿婆知道咗，就追問我到底嗰日去過邊度，做過啲乜嘢。我唔敢隱瞞啦，老老實實全部講晒出嚟。阿婆聽完之後拍晒大髀咁鬧我啊！你呢班死仔啊，真係唔識死嘅！你知唔知啊？鹿湖啊，一向都唔太平噶啦。70、80年代嗰陣時啊，有啲後生仔跌落水之後呢，翻唔到上嚟噶啦。舊陣時啲老人啊，仲話嗰度有啲鹿湖水馬騮啊，專門拉人落水嘅。日頭冇乜嘢，但係一入夜嘅話呢，大把人瀨嘢。第一，阿婆呢特登帶我去三元宮，投一道符俾我，翻屋企仲用碌柚葉、黃皮葉煲水沖咗3次涼，之後過咗2日，慢慢咧先退翻燒落嚟。但係腳瓜啷嗰個黑手印，成個月先燒得晒。後尾大學開學啦，我同毛毛唔知點解，自然就喺埋一齊啦。經過咗呢件事之後，我哋好似都彼此認定咗對方。而家佢已經係我老婆啦，我哋嘅女啊都10幾歲啦。咁多年過去，
鹿湖燒烤場呢，一早就拆咗噶啦，但係間唔中有機會路過鹿湖嘅時候，我都會下意識停一停，諗翻起嗰日嘅事。嗱，以上就係華哥20幾年前嘅經歷。想當年呢，我都成日去嗰度燒烤嘅，而且我仲記得門口呢有間鹿湖溜冰場都好出名嘅。咁啱下一期呢，就係一個關於溜冰場嘅靈異經歷，你哋想唔想聽啊？當然，你哋有啲咩親身經歷都可以投稿話俾我知㗎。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大家記住1鍵3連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